嗱，我哋今日同大家記錄一條白魚缸嘅嘢就嘛。嗱，依家現時係羅化嘅白魚缸，但係佢未大到冰，透手感都好強烈嘅。嗱，呢條上下咧起貨出嚟咧，真係好似天上邊啲魚缸咁樣嘅。嗱，我哋依家就能即刻起貨，一陣間同大家分享。我知呢條真係好犀利，但係種又好老啊。柔情常令我個心有愧。過沙嗰邊就比較時間會比較長啲，因為過沙要分好多條沙噶嘛，內煙外煙慢慢咁過。所以條上下咧跑光嗰陣時靚唔靚咧，就要睇過沙過得金唔金啊，先將內煙嗰啲沙過光雲先。而家係過外煙嘅沙噶啦，過沙同拋光係直接掛鈎啊！你過沙過得唔金雲，過得唔靚嘅話咧，你拋光點拋，佢效果都出唔到嚟嘅。嗱，依家就收內煙嘅細沙嘅。嗱，依家條白魚缸就已經拋好光啦，我哋一齊攞過嚟睇下成班效果嘅先。哇，你睇，成條上下係白白淨淨，好光淨啊！我透手緊嘅，但係佢未達到羅冰，已經係完全羅化晒嘅。睇住啲手眼，你自然就會諗起天上邊個魚缸咁樣噶啦，係咪一模一樣好似嘅？嗱，我哋而家攞出嚟睇下自然光效果嘅點。嗱，我哋而家攞出嚟睇下自然光效果嘅點。嗱，自然光睇起身咧。佢一樣係清清透透，而且仲係9加嘅厚度，都可以睇到更透手。嗱，呢啲就係羅化種嘅魅力啦。嗱，你哋有冇睇緊呢款白魚缸啊？中意同老好似得翻先，我要一隻，到試過啦，我同你哋安排。